嗱，今日咧呢個型號咧就 Panasonic 嘅，即係樂聲嘅最新嘅型號 NAF700G7P 係啦，呢個型號咧係最新嘅啱到，大約7點鐘左右準時到啦。咁呢個價錢啦都幾優惠嘅，係啊，網購嘅，香港網購。咁呢個價啦，黐住咗，係咁啱啱收到嘅，係啊，係呢個2590蚊啊，係都幾 OK 嘅。咁依家開箱俾大家睇下嚇，打開個蓋啦，打開咗噶啦，睇下個嘜頭點樣嘅先，正唔正先？咁佢就唔包安裝嘅，係啦，咁有塊咁嘅嘢啦，唔知有乜用啦。打開，咁公司咧就講咗話，如果10日之內咧就冇嘢嘅，先再抌個盒咯。咁依家打開啦，哇！呢個嘜頭咧係超正嘅，話就話最新款嚟嘅，係啊，最新款嗰款咯，係啊，呢個嘜頭都 OK 嘅，係啊，咁先開咗先啦，係啊，有說明書嘅，係啊，呢個說明書。自己裝冇問題嘅，其實係啊，即係如果佢話公司包安裝咧，就俾多150蚊咯。咁我認為咧都唔使點安裝噶啦，因為呢啲嘜頭嘅嘢啦。呢個嘜頭咧就最新款嚟嘅，係啦，呢個嘜頭係。